今日出發去香港食今年第一餐嘅年夜，係一間收藏咗好耐嘅寶藏精緻粵菜。聽講好多明星咧都係佢哋做嘅。一口年味咧，翻到細時候，早上嚟一杯，由細飲到大嘅深茶，精神又爽利啊！最近年底飯局多起身啦，屋企囤咗好多深茶送俾人。好似我哋咁嘅年紀咧，有個好身體先係本錢。到啦，我哋係阿龍哥，你好。係，hello。嗱，呢個就係龍哥送我花旗參茶俾你。哦，多謝。嗱，呢度開咗2年嘅，已經好多人都偏翻嚟。龍哥對粵菜嘅出品都好有研究㗎，我哋食過幾次飯，我都好佩服阿龍哥，即係佢對啲食材嘅要求啊、選擇啊都好嚴格。嗱，龍哥，你安排我食飯，我安排你飲花旗參，我早買一包㗎。係啊，呢個牌子我以前都見過喎，我之前飲。認住一隻鷹啊嘛。哦，係啊，40幾年嘅中國香港牌子啊。哇，好嘢喎！嗱，自從飲咗呢個之後咧，就一日當咗人啦。確實都比咖啡勁。廣東人同香港人咧一定明白鷹牌嘅含金量。好似我哋成日出差參加活動，飛嚟飛去，我仲可以堅持做運動咧，就係靠呢杯花旗參。新嘅一年搞錢都要搞好身體先啊！飲杯先啦，身體健康啊！呢個咧就係豬手嗰條筋，我哋叫做豬翅筋，啱晒過年食喎。係啊，咁呢個咧就係乾燒牛尾，啲牛尾好食。龍哥自己做老闆，自己買餸，係啊，氹啲豬肉佬留啲靚嘢俾佢。係啊，山風落雨天咧，買杯奶茶去送俾人，去感動人，好用心㗎。依家送咩得啦？花旗參，而家送翻嚟。係啦，花旗參。呢個湯咧就好賣得嘅。呢個湯啊，一聞就聞到陳皮，佢入咗啲肉入去嗰個青柑喎，羊頭嗰個菌香，陳皮嘅清香，加埋鴨肉嘅鮮，好和諧嘅一個香味組。嗱，呢個梅菜扣肉花膠，我食過咁多之中最好食。嗱，我哋用光盤行動對精緻粵菜嘅致敬。呢個網網千金，我特登加菜。呢個造型咧，我第一次見。梅菜係呢個。哇！呢啲鱔最正，香香甜甜，好粉。其實呢個餸咧就係真係地地道道廣東餸。清湯腩係香港嘅，其實係廣東餸嚟，呢個應該係。廣東咯，但係香港嘅牛腩靚啊嘛。成個口腔涼浸浸，好舒服，個回甘又好好，因為飲落去嗰個花旗參味真係好濃喎。嗱，你最中意嗰個啦，牛哥話無論如何都要轉翻俾你食㗎。我好中意食雞伴。嗱，依個有用你隻鹽焗雞粉嘅，就有落丁多落去嘅。呢個菜咧就係真係一口年味，翻到細個嘅時候。喂，牛哥，好掂啊！點解？包括嗰個鱔，哇！食到我揸晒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我舊同事啦。呢度嘅揸 B 正宗老粵菜師傅。正宗老粵菜師傅。我食完飯總結一下，雖然呢間店開咗2年，但味道好，出品好，水準高。你可以真真正正咁樣感受到呢個老闆同埋廚師嘅用心。嗱，嚟香港嘅朋友咧，又有新寶藏打卡啦。嚟，龍哥，新年再上一層樓啊！